啊，即係好似平時咧整啲咩魚丸煲啊，嗰啲咩豆腐煲啊，都係上到當咧仲係見到佢啵熱辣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唔會燶㗎，你唔使驚嘅。啊，因為我見個火都唔係太猛。哦，呢個煲呢個呢個爐啊，唔使咁猛嘅，你哋成日都話個火唔夠猛，係嘛？俾啲耐性咯。但係到時好熱嘅時候，觀眾就唔可以撳落去咯喎。哦，你摸一摸佢咪得咯，啊，摸一摸就快。係喎。啊，慢慢起手熱啊，少少油2滴，滴喺邊度啊？煲蓋上邊。點解會喺煲蓋度咧？啊，睇唔睇啦？滴喺煲蓋，封住佢。啊，跟住咧又落埋薑汁酒喎，喺邊度落啊？又係煲蓋。啊，睇唔睇到煲蓋落？嗱，咁啊，嗱好啦，嗱我一起咗之後咧，嗱佢依家冇火啊嘛，做咩個窿咧？有個窿咧，就係特登出煙嘅。嗱，一拎起就睇到㗎啦。嗱，係嘛？係咪特登一個窿出煙嘅？啊，旁邊係封咗嘅。啊，一去咗嗰邊啊，嗱，試一試先。試得啦。啊，好熱㗎啦，係嘛？一掀開，哎呀，係嘛？等陣啦。嗱，仲係滾嘅。係嘛？仲係滾嘅。啊，咁啊香噴噴啦，係嘛？頭先嗰啲油去咗邊啊？係好少嘅啫，喺碟喺個嗱，好少嘅啫。啲咁多封住個口，係嘛？所以咧，所有氣咧由呢個窿仔走晒出嚟。一掀開個時間咧，仲係搏命滾嘅。誒，咁香嘅。其實係封住係等佢保住溫度。溫度同埋香味啊嘛。啊，就唔係我聞個香味喎，係要人客聞到個香味。一見開我仲未講話撲人客個香味，成陣煙公喺度。係咁啊，試下先呢個稻草骨。我哋試下先我哋。係。好啊。哇！我都食得晒呢碟嘢。好。啊，呢嚿稻草骨咧，嗱，呢嚿稻草骨係嘛？係咪有條繩㗎喎？啊，紮到咁靚，係嘛？好，擺嚟呢度。酒樓一個叫做骨碟啊。有個骨碟喺度，有個骨碟嘅時間咧，我哋係有把鉸剪，有把，有把鉸剪，剪乜嘢啊？剪條水草，剪條水草啊，條水草喺度啦，哇，咁香！哇，見到咧，佢如果紮得夠實咧，一條坑紋喺度喎，好靚喎，即係條好都紋喺度。好啊，呢嚿瘦啲，嗰嚿肥啲。我紮嘅呢個應該。係啊，我認得佢啊，呢嚿香啲啦，係嘛？其實咧係咪話其實有少少肥會好食啲？係啦，冇錯。如果呢嚿骨嚟講咧，係嘛？浸嘅時間浸耐啲咧，啲汁啊浸耐啲，仲係咁香啲，係嘛？因為我哋即刻煲，即刻食就係嘛？啊，就冇咁靚喎，係嘛？有時間浸一浸，係咁啊靚啊！喂，咁啊我哋試下先。好啊，呢個聞到好香嗰個鎮江醋味喺度。啊，呢個香味啊，係咪？第一係啊，又夠腍啦，又夠腍，係揸杯酒喎。係啊，揸杯酒，俾杯酒嚟㗎。煮出嚟咧，係啊，味道又唔同喎。唔同。因為化學作用咧。係啦，咁香。我有冰糖喺度啊嘛。個水種味可能咧又吸咗落去。吸咗落去，係。成個味係入晒落咗骨度。係。個骨又咁嫩喎，即係見你又炸咗之後咧，可能鎖住咗肉汁喺度，未必用頸咧，可能食得到。我自己都驚食肥肉。不過呢個反而都知。呢個唔肥。醋就去油啊嘛。啊。你同醋咧，都有個酸味噶嘛。酸味咧，佢又去到油啦，又可以降咗個脂肪啦，係嘛？雖然個豬肉咁肥咧，佢都唔怕有醋喺度，係嘛？所以個醋就冚過咗種，即係。如果你豬肉咁肥，啲水草已經索晒啦。啲水草係冇油噶嘛，係嘛？佢咪索晒咯，係嘛？所以咁香。所以唔怪之得我呢個我都食得到，我食咗幾件。羅師傅話：原來呢個叫做角鐵，係一個中式爐頭標準裝置嚟嘅喎。
呢一個裝置咧可以令到個廚師咧快速將隻鑊離火，單手就做得到㗎啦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啦，一定要有個好嘅刀先可以整到。我屋企咧，阿媽平時揸把菜刀嘅啫，揸把係啦，是但一把啦，係嘛？啊，但係其實咧，佢哋係咪中式嘅刀都會有好多種嘅咧？係啊，中式嘅嗱，呢一把就係叫做文武刀。文武刀啊，刀到似咩啊？呢把係嚟斬骨啊、斬雞啊咁嘅，就文武刀啦，嚟斬嘢嘅。重會重啲啊，力度會夠啲咧？唔使咁重嘅，實際上我嚟斬，因為我哋嘅手法咧係好輕啫嘛，咁樣斬，就唔使壓得好高去斬噶嘛，係好輕嘅啫，咁樣斬。哦，呢個係文武刀啦，即係斬啲骨刀。係斬啲骨啦，係嘛？甚至乎呢把咧就桑刀喎，桑刀，廚房嘅桑刀啦。桑刀咧，酒樓咧就愛嚟挑花嘅，挑花用㗎，挑花切薑片啊。切菜啊嗰啲啊叫桑刀啦，係嘛桑刀啦，即係挑花啊，整啲仔細少少嘢嘅，係啦，嗱呢把係片刀啦，片刀就慢慢切落片啦，即係整啲薄身少少嘅，要一片片啊，好有好薄嘅先就用呢啲，好薄用呢把片刀，所以厚度會唔會比較上係比較薄啲？會唔會咧？啊唔會嘅，因為嗱呢把片刀咧嗱，你用得耐咧呢把都係片刀喎，佢用得耐咧就細把咗啦，佢都係片刀，食咗佢啦，磨下，因為呢把刀跟咗我10幾年，哇，係嘛？唔掂得咯喎，10幾年呢啲，係啊嗱，係咪爭好遠啊？爭好遠咯，成節啊，爭好遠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你睇，哇，爭好遠，爭好遠啦，係嘛？越磨越切啦，係嘛？呢把刀咧。又係片刀，呢把都係片刀，係嘛？我嚟切呢個冬瓜嘅，切薄肉嘅，啊呢把咧唔係喎，呢把叫九江刀啦。九江刀咁有氣勢嘅，冇話片咁樣做乜嘢？斬排骨啊，斬排骨啊，湯魚啊，魚蝦蟹咧，都係用呢把刀嘅。哇，好厚喎！呢把比較上，呢個重啲添，重啲添啊！哇，攞上手真係幾重下㗎喎！呢把叫九江刀。斬魚海鮮會主要用呢啲刀啦，海鮮咧就最緊要就係用呢把啦，係嘛？湯魚一下放血就係㗎啦，就係㗎啦，一下呢度咯，一下就係搞掂咯，跟住打輪係嘛？都係用呢把都得，係打輪咯，跟住開肚係嘛？都係用呢把九江刀㗎啦。你平時咧呢刀磨蝕咗咧，會用點樣方法咧去整翻利啲？哦。實際上咧，磨刀嚟講咧就唔使點樣會蝕嘅。你睇啲刀口咧，我哋磨咧呢個中間係唔會凹落去先至啱嘅。如果中間崩咗啦，凹落去咧，嗰啲偷懶啦，就咁樣磨2下啫嘛。係嘛？正宗磨刀咧係咁樣。哇，好危險啊！呢個動作。危險嗱，因為咁樣推唔危險㗎，係嘛？跟住翻嚟嗱，又係咁嘅陰陽講，又咁樣推。係嘛？要用陰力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你哋磨死一邊咧，喺中間咧，就凹咗落去。要平均翻佢咯，真係。平均翻，唔會凹落去嘅。係嘛？所以又係磨刀有一個技巧嚟嘅。但係咧唔同刀都可以有唔同嘅磨法嘅。係啦，係。明白晒。哇！我啲後生仔見識到咁多刀，我都把刀喺度，想掂都唔係好敢掂啊！嗱，師傅跟咗10年呢把刀，我都唔係好敢掂。所以今日好多謝羅師傅。呢把刀已經好利㗎啦。係喎。係嘛？仲依家仲係，你仲敢摸落去啊？我都唔敢。係嘛？係啊，好利嘅。跟開我咁多年都咁利嘅。真係好多謝羅師傅俾我哋睇到啲珍寶啊！呢啲真係做一個大廚咧，要煮一個好嘢食，呢個刀咧真係佢嘅好嘅幫手嚟呢個。係啊，酒樓咧一定要個刀要利啦。會唔會得閒你會錫佢2啖？哇！唔係啊。唉，咁真係好多謝羅師傅同我哋介紹咁多刀啦，多謝晒。